大家好，我哋娛樂好好玩收到投訴，話有產品想爆紅，但係點擊率好低。我哋一齊睇真啲。娛樂好好玩熱線收到緊急求助，事主 K 小姐指控產品網上宣傳未如理想，點擊率仲意想不到咁低，都唔知點算好。K 小姐，依家你產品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呢？好慘啊！而家產品得3個點擊率咋，一個係我，一個我男朋友，另一個係我呢個男朋友啊！咁都得，咁呢個情況真係好慘喎。嗱，正所謂咧，嘢可以亂食，宣傳就唔可以亂嚟嘅。如果連貨章都幫你唔到嘅話，咁就真係幾慘。呢啲嘢唔使揾慌張嘅，娛樂好玩幫到你。想宣傳產品，娛樂好玩幫到你。任何產品放喺我哋頻道宣傳，50萬點擊率隨時到手，令到你嘅知名度大大增加。無論係食品、玩具，任何嘅嘢，甚至乎空氣都可以宣傳㗎。有我哋2位主持親以最開心、最歡樂嘅態度，一路睇住娛樂好好玩，一路宣傳你嘅產品。機會難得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